Hello， 大家好，我係 Michael 啊，多倫多地產經紀。今日帶大家睇一間 Markham Walden Major Mac 西北角嘅全新 Corner Unit 嘅 Townhouse。咁呢間 Townhouse 咧仲係 under 發展商，咁啱啱放賣出嚟嘅啫。佢嘅價錢咧係125萬，咁就可以攞足呢個 HST rebate 嘅，所以好吸引㗎。佢另外係4房單車房 ，drive 可以泊2架車，同埋你見到後邊咧草地幾靚啊，係咪啊？咁如果 drive 隔離鋪翻小 interlock， 朋友嚟到都冇問題啊嘛，照泊車。我諗呢度唔止鋪少少 interlock 啦。係啊，我哋留翻觀眾諗下啦，好冇？好。咁不如入去睇下啦。好啊。好 ，Go！MC 睇友團嘅 Michael 同 Cecilia 會同大家多倫多睇唔同嘅房屋。如果對我哋嘅分享有興趣，記得 subscribe 同 like， 仲要 share 埋俾身邊嘅朋友啊！ MC 睇樓團嘅 Michael 同 Cecilia 入到嚟呢間屋，首先咧經過咗呢一個 French door 嘅門口啦。呢個門口係向南啊嘛。係喎。係啊，咁同埋咧，如果需要做storm door 咧，好容易㗎咋喺出邊。咦，咁幾好喎！冬天都可以除鞋。係啊，好啦，咁我哋入嚟呢一層就已經有一間房啦。大家可能頭先見到我背光啊。係啊。原因咧係可能而家都背緊光啊。而家都幾好啊！哇，出邊咧藍天白雲，綠色草地喎。係啦，2隻窗喎，係咪先？無論呢個太陽喺邊度，都好似可以有光線入到嚟啊！咁呢一個 floor 咧係有9尺樓底啦，再加埋咁大嘅兩邊嘅窗咧，真係無敵嘅光線。咁第一間大睡房啦。係啊，咁跟住咧佢隔離咧就係一個嘅 full bathroom 啊。咦，配翻個 full bathroom 啊，幾好啊！咁呢個真係有得沖涼嘅 full bathroom。係啦，咁喺入門口嘅右手邊就有呢間房啦，同埋個 bathroom 啦。然後咧左手邊咧亦都有其他嘢嘅喎。嗱，我一開呢道門咧，又係光猛嘅。係啊，而呢個 laundry 咧都有一個好大嘅窗啊。好大嘅窗啊！嗱，我洗衫乾衣喺呢度啦，跟住有嘢要手洗喺呢度啦。呢個位啊，如果一啲未乾得透嘅衫咧，我呢度擺一個晾衫架都得啊。足夠啦，呢個位其實好闊啊，呢個位非常之好啊。當再有加埋有光線入嚟嘅時候咧，哇，簡直感覺到洗衫嘅樂趣。咁咧呢一個係個closet 啦，咁啊呢度就係個車房入口。我想睇一睇咧個車房呢一個咧係一個single garage 啦，單車房啦。所謂 single garage 點解所謂咧？因為其實咧呢個車房門呢邊仲有道門喎。咁大家知道個闊度有幾多？其實咧如果逼逼地泊到入嚟，真係好技術啲泊2架車絕對冇問題啊！咁呢邊咧做咗啲 rough-in 嘅central vacuum 啦。嗱，車房門隔離嗰度咧就已經做埋個 rough-in 嘅 EV charger 個頭啦。咁你買個 charger 喺度就可以叉。咁擺嗰個有咩好咧？叉 garage 入邊嘅電車又可以啦。如果電車擺喺出邊都可以拉條線出去叉，所以幾好喎。係啊，講開話架車擺喺出邊咧，頭先記唔記得我哋喺出邊睇嘅時候，哇！出邊嗰塊草地大到咧，係啊，咁咧如果俾我鋪咗 interlock 咧，哇不得了啊！泊好多架車啊！嗰塊地，好啦嗱，其實咧頭先個車房對面咧就有一個門口咧就落 basement， 我哋一陣間落 basement， 因為我哋而家咧首先上去睇咗個主層先，跟我嚟啊！上到嚟主層啦。Hardwood floor 9尺樓底，東南西面都有光線入屋。嗱，首先我哋見到咧呢個位置咧，而家個 staging 係擺咗一 set sofa 喺度嘅，仲有茶幾。咁大家跟我過咗嚟呢邊睇下先。好，呢個好大嘅窗咧，全部向南啊！所以而家咧基本上唔開燈咧都會足夠光線。係啊，咁跟住咧廚房咧就喺呢邊啦。你見到咧呢度一辣嘅櫥櫃啦，下邊亦都係啦，全部櫥櫃咧 appliances 齊晒喺度啦。係啊。咁跟住咧個星盤咧就望住出邊咧嗰個露台。咦？咁啊更光猛喎！個露台好大，一陣間睇。好啊！我哋睇埋呢度先。嗱，呢一度咧而家咧就擺咗張6人台啦。咁跟住咧就嗰邊擺咗 sofa 啦。你覺得咁嘅 setting 如何？如果呢個做 breakfast table 咧，擺緊細張台夠啦，係咪啊？係啊，細啲圓台仔。係啦。嗬。咁跟住咧嗰邊。成個 area 咧攞嚟做一個 dining area。冇錯，因為其實後邊仲有個 living room 嘅，我哋未睇啫。係啊，係啊。咁我哋一陣間睇嗰邊啦，我哋睇埋個露台先啦。好啊，好大嘅露台。今日天氣好咧，真係唔介意出嚟
如果可以擔張凳仔咧，哇我真係坐喺度曬下太陽。呢個露台其實真係好大嘅。係啊，嗱咁跟住咧呢度咧就會見到自己嗰架車嗰個車房入口啦。係，我哋而家露台下邊咧就遮住個車房㗎啦。係啦，咁跟住咧，嗱，呢度下邊都可以泊到車啦，即係好似隔離嗰啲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咧嗯，呢一邊咧就係我哋間屋側邊屬於自己嘅草地啦。哦，就係呢個草地。你想象下，如果呢一度我鋪晒 interlock 之後會點？其實就算唔好話泊車，鋪咗 interlock 之後咧，擺台凳喺度坐下，咁都幾好喎。係啊，好真係唔錯乾淨啊！係啊，因為你其實話草地咧，你鋪由正門鋪到嚟呢個街呢度咧，鋪完之後嗰邊仲有草地喎，出邊仲有草地喎，即係仲有好多綠色嘅地方啊！係啊，哇！啱啱仲有隻雀仔飛過，哇！出邊咧真係當好似今日咁天朗氣清咧，喺個露台嗰度咧，真係有時會唔捨得翻入嚟嘅。咁嗱，我哋咧上樓梯嘅呢一邊睇咗啦，跟住咧上樓梯嘅另一邊係乜嘢咧？咁首先咧，我會見到個 powder room 喺度啦。咁個 powder room 咧都好有光線嘅，係啦，好有光線。跟住咧呢一邊咧就係有一個 living room 嘅位置啦。呢個真係 living room 啊！係啦，咁所以頭先我咪話咯，剛才擺 sofa 嘅位置，如果將佢變成一張大嘅餐台，然之後擺餐台嘅位置，將佢變成一個breakfast area，咁其實會唔會嗰個用法都幾好啊？啱啊！咁睇埋呢個 view 咧，嗱，而家我真係望正南面咧，白色框框啲係養馬嘅地方嚟嘅。係啊，咁前面綠色草地啦，對面間屋又靚啦，咁所以咧，對住馬場係啊，馬場景啊呢個。係啊，嗱，仲有樓梯上去，就係樓上睡房嘅位置啦。想唔想上去睇啊？好，上去睇啦。跟我嚟啊！ OK。呢層咧就係睡房嘅位置，咁咧繼續係 hardwood floor 同埋9尺嘅樓底，咁咧有3間房，2個 bathroom，我哋睇一睇個套房先啦。好啊。嗱，呢個套房咧就係繼續係兩邊嘅窗啦。係啊。咁而家呢一張係 king size 嘅床啦。咁傾㗎啦你見到係啊，兩邊咧都仲有好多位置係剩低啦。好啦，入門口咧呢一邊咧就係個 closet 嚟嘅。係啦，呢個就 walk-in closet 啦。跟住咧就係你會見到呢度有個露台喎，一樣。有露台仔，但係佢足夠擺凳擺茶幾咯，係啊，足夠㗎。咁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個 bathroom 啦。嗱，呢個 bathroom 咧係 double sink 啦，咁啊玻璃嘅 shower 咁樣嘅。好靚喎，精美喎。係啊，好啦，咁呢一個套房啦，咁另外咧仲有2間房嘅，咁就係喺上樓梯嘅另一邊。呢度係第2間房。呢間係向正南啦。係啊，所以你睇嗰個光猛程度咧，個窗係好高㗎。係啦，嗱，我咧就想講一講啊，呢間房咧，呢個位係 closet 嚟嘅。係。係啦，咁啊，大家記住先啦嚇。好啊。點解咧？點解記住咧？因為我頭先睇完一轉之後，我有一個 idea，唔知我講完之後大家同唔同意？同埋咧，而家我哋話9尺樓底嘅，咁個窗嗰度咧係有10尺半嘅，咁所以個窗特別做得高啊，可以。好啦，就喺呢間房嘅隔離咧有個釘喺度。咦？有個釘喎，係喎，有窗嘅釘喎。係啦，咁跟住再隔離咧就係第3間房啦。嗱，呢個第3間房咧，除咗向南之外，仲有向東啦。咁咪亦都係嗰個光線非常之充足。呢間房係10尺樓底嘅咯喎。係啊，因為佢入咗嚟之後再高咗1尺㗎。係啊 ，design 問題咧，嗰頭嗰間。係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有個 closet 啦。啊，又要記住佢。係啦，又記住啦。咁我有一個 idea，如果我住呢間屋，我會點做咧？嗱，呢一個釘其實我會唔會日日坐喺度睇書咧？我又未必喎。你可以嘅。如果要睇書的話，可能我已經捐咗入自己間房度睇啦。咁所以如果我將呢度封咗佢，劃開一半俾埋呢邊個 closet，另一半咧就俾埋呢一邊。即係做2個 walk-in closet。大家都有 walk-in closet，就唔要呢個釘。咁都好喎，每一邊多2尺做 walk-in closet 咧，其實好好用㗎啦。係啊，嗱呢個係我自己少少諗法，唔知你同唔同意咧？呢一度咧就係個呢個 share 嘅洗手間啦。
係啦，頭先第2同第3間房 share 嘅洗手間啦，咁跟住咧呢個就係個 linen closet 啦，都好大啊呢個。同埋呢個2樓嘅 foyer 咧，其實好舒服啊。係啊，因為佢係光猛咯，同埋闊落啊。係啊係。9尺樓底咁樣。啱啊！好啦，我哋落去望埋 basement 啦。好啊，跟我嚟。好。呢個 basement 咧，一落到嚟我就見到2個窗喎。係啊，好光猛啊！望下個地下嗰個陽光咧，係曬到入嚟啊！撐住呢個 basement 啊！咁跟住咧，呢一邊咧就有 cold room 啦 ，Rothin 嘅洗手間嘅位置啦。係咯。咁呢一度咧，如果你裝修咧，就封咗呢個位就得啦。咁就係機房嘅位置。跟住咧，呢一度咧就可以做少少 storage 啦。基本上教你點畫啦。好啱，我哋連 basement 都睇埋啦。咁但係講翻呢間屋咧，其實咧除咗個 basement 光猛之外咧，基本上成間屋都咁光猛，係咪啊？係啊，超光猛。係啊，譬如我哋而家頭先喺地下一層入去咧，就即刻有間好大嘅房啦，有個 full bathroom 喺隔離啦。咁有朋友咧就攞嚟做啲公公婆婆嘅房啊，等佢出去行下又得。咁即日翻嚟有間房住，係咪？係啊。咁兩都好大嘅啦已經。做客房又得。冇錯啊，嗰度喺嗰層咧仲有個 laundry 嘅。咁同埋講車房啦，個車房咧就係 single garage 嘅門啦，但係車房入邊咧其實好大嘅。咁我都講過好多唔同嘅 possibility 啦。出邊 driver 啊泊得2架車，側邊嘅草地咧好大嘅。哇！我好中意呢個草地嘅，因為咧我真係成日諗咧，如果我將佢鋪咗 interlock 咧，嗰個 area 咧個大細咧就大概係等於擺到6架車喺上面嘅 size 啦。6架車嘅 size 係啊。咁鋪完啲 lock，你可以擺啲台凳喺度啦，有時擺啲盆栽都可以。咁朋友嚟，你咪搬開佢，俾佢拍一拍咯，係咪？咁跟住上嚟而家主層啦，主層呢度咧就有一個廚房啦、飯廳同埋嗰邊客廳，咁仲有一個好大嘅露台嘅，大成點咧？大到基本上遮住個車嘅，其實遮住 driving 上嘅車嘅。同埋出邊咧有條 gas line 嘅，我頭先睇到，咁咧好明顯嗰個位又擺 barbecue 爐啦。係啦，其他地方就擺啲大嚿啲嘅 outdoor furniture 都得啊。L 型嘅 sofa 係咪啊？係咯，擺喺出邊啦，係。咁其實呢個間隔咧真係分得好靚，佢唔需要一道門間開 living room、dining room、廚房，但係你睇個地板、睇個間隔，完全係幫你間咗噶啦，話俾你邊度可以擺飯台嘅，咁好足夠空位啦。9尺樓底，空間好好，係咪？咁再上埋樓上啦，咁啊上樓上之後咧，又係9尺樓底，3間睡房，1間套房，2個就 share 一個 bathroom 嘅。哇！每一間房都咁光猛㗎。冇錯，另外主人房咧，佢有大露台，亦都可以望到下邊露台，望到個 driveway 嗰邊啦。另外2間房，一間全部向南，一間向東南嘅 corner， 好光。最緊要咩啊？窗簾啊！係啊！如果住呢間屋，真係要買好多窗簾。冇錯啦。咁講一講呢間屋嘅 background 啦。呢間屋係 Regal Crest 呢個發展商做嘅。咁呢個位咧叫 Victoria Grand 咧，即係佢嘅樓盤名啦。咁另外而家因為呢間屋咧仲係 under builder 嘅，咁所以咧可以賺盡呢個13萬嘅 HST rebate 嘅。咁同埋咧即買即住，有晒所有嘢喺度 ，appliances 都有埋，唔需要自己揀啊。咁啊講埋地點咧，就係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 Major Mac and Warden 啊嘅西北角，好近 Warden， 好近 Major Mac 嘅，一轉落去你就見到噶啦，係啦。咁另外咧個校網號啦，校網 Southwestern 啦，咁另外個價錢啊，我未講個價錢就係125萬而家開價。哇！講咗咁多嘢之後，原來個價錢125萬啫。冇錯。有咩問題打俾我，或者 WhatsApp 俾我啊。咁下一集再見啦，拜拜。